哇！而家咧我就喺條紅線上面啦，下邊嘅山嘅風景啊，正唔正啊？一眼睇晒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呢度碌落去啦，紅線呢度。又遇着個平地轉錯方向啦，咁啊唔緊要啊，
我而家呢條 OK 啊，拍咗幾多分鐘啊？都好耐啊，拍咗未跌啦，仲有繼續啊，前面之後衝啊！ 哇！一嘢衝到落嚟山腳呢度啊！我衝咗幾多分鐘啊？啱啱7分鐘衝咗，好攰啦已經7分鐘啊衝咗。頭先喺邊度啊？我睇下先。頭先應該係喺呢一個位置一路衝落嚟，好快啊，好正啊！我而家應該都畢業㗎啦，開始可以衝咗落嚟，都好似唔知跌咗1、2次度啦，好正啊！滑雪真係〜已經練成咗啦！呢度呢咁多日呢，就終於練成咗我嘅滑雪啦！已經變咗第二個人啦！已經唔係1月我嘅苗場嗰個陣時個我啦，同埋已經唔係加拿撲到斷肋骨嗰個我啦。而家已經係可以控制到方向、控制到速度、控制到比較多嘢啦。開始咁啊，師傅呢就喺嗰邊，啱啱佢都落到嚟啦。好，咁我哋去食飯先啦。咁啊，食完飯嘅時候再搭gondola上去山頂再玩多轉，到時睇下仲拍唔拍片啦。好啦，咁啊，拜拜啦，咁啊記住訂閱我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